呢個燉湯係俾嗰啲咳咗好耐好翻啦之後調理翻個肺飲用嘅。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阿媽廚房。呢個就係宜山參，係培植嘅。如果野生咧就非常之貴噶啦。宜山參咧就補中益氣啦，含有維他命 B12、礦物質，對於甩頭髮咧有幫助嘅。呢個就係宜山參嘅參，呢啲就係枝啦，即係呢個部分。呢啲鬚咧就係呢度啦，呢個部分。用嗰時咧就係一個組合嚟用嘅，唔好話淨係要頭唔要其中一部分，我哋全部都用翻晒嘅。正官莊嘅高麗參係切參，切參比較上咧係平少少嘅，所以我哋就用切參，喺南韓嘅切參。如果你想買高麗參咧，就一定要去有雙語嘅鋪頭嗰度買。高麗參嘅作用咧就係補氣嘅，老人家高血壓都好適用，不過咧個份量咧一定要醫師嘅分配啦，就唔好自己立亂嚟煲用啦嚇。呢隻就叫龍王南杏，就有潤肺同埋止咳啦、潤腸嘅作用嘅。呢個玉竹個作用咧就係潤肺、潤腸同埋養顏喎。女士要飲多啲，認清呢個玉竹頭啊，唔好用出邊一片片嗰啲，呢啲先至係正式嘅海玉竹。嗱，呢個係咧就陳皮啊，作用就係化胃氣，通常都要過10幾年先至有效用嘅，最新散呢啲作用就冇咁大。呢個豬展肉就調起有啲味道嘅，吸收所有個參嘅味道之後咧，你就食埋佢咯。呢嚿豬肉咧就已經啱啱過咗水噶啦，你睇唔睇啲血水泡啊？所以每次嘅豬肉咧煲湯之前一定要過水下，呢個程序係唔少得嘅。啲熱水落嗰個燉盅嗰度，冚翻個蓋啦，等佢滾起先。落齊啲料落去個燉盅裏邊咧，我哋跟住落水啦。呢度嘅水就係8安士，即係等於200 ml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冚埋燉盅蓋。燉盅咧係好慢嘅，所以早要擺多熱水落去，等佢咧熱緊，再等燉盅落去咧，燉5個鐘左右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